大家好啊，我係阿雄。咁今期咧，我哋拍一套複式俾大家對比啦。咁我哋都係先同我哋而家嘅位置開始介紹啦。咁呢套嘅複式咧，佢係買一層咧送一層嘅，樓上咗個平台啊，俾大家使用嘅。咁呢種咧其實會比嗰啲咩一樓啊、大花園啊，或者話二樓大平台咧，我係覺得比較實用嘅，所以拍一個俾大家做下對比。我哋先由佢嘅交通開始拍俾大家啦。門口呢一條咧就係龍海2路嚟嘅嗱，之前我哋都影過啦。呢個站台咧叫西區街道辦啊，就係嗱，而家呢個位置，佢離萬達廣場同埋吳業廣場咧，呢兩個站咧都係隔兩個站台就可以去到啦。交通係比較方便嘅，即係我哋落去啦就吳業廣場啦，由呢度落去咧就係萬達廣場啦。佢後面咧就係我哋益田購物廣場啦，位置真係唔差嘅。交通呢啲咧嗱，樓下公交車站全部都係現成嘅，即係即買即享受啦，唔使話等嘅。呢邊咧呢個站台咧，西湖出行咧都係有巴士喺深圳嗰邊到呢邊嘅，直接喺西區街道辦落車嘅，交通係絕對方便㗎。咁商業咧兩邊行過去都係兩個站，即係800米左右嘅距離啦。所以話呢邊嘅商業啦同埋交通唔差嘅。咁樓上係咩情況呢？我哋而家去拍下佢嘅格局，俾大家對比下啦。我哋而家喺樓上啦，先睇下佢嘅佈局啦。呢個係獨門獨戶㗎，前面係單獨佢一戶嘅，即係呢種舒適度會比較好啦。佢係每一層咧得3戶嘅，呢種咧舒適度會比較好，即係住得人少啦，又唔係話好高。咁呢個咧之前係用嚟做辦公室嘅，所以話嗱裝修風格咧好似辦公室咁嘅。我哋入嚟咧。佢嘅左手邊咧係做廚房嘅位啦，由我哋先睇左手邊啦。咁呢邊咧佢係因為唔係居家嗰種啦，所以話佢擺得就唔似比較空啦，即係同啲辦公室嘅差唔多嘅，因為之前的確係租嚟做辦公室㗎。咁後面咧門後面呢個位其實係可以做個鞋櫃啊之類嘅擺其他嘢啦。咁之前係冇嘅，所以話呢邊係空嘅狀態啦。咁再過嚟咧，咁廚房咧佢係之前係冇點用㗎，所以話呢邊咧係冇咩其他嘅廚房用品嘅，到時後面咧要補上去啦。呢個廚房咧以前係用茶水區嘅，咁都係做啲櫃喺度啦。咁後面要加個廚房嘅上去嘅。咁廚房出嚟咧，呢邊係有個生活陽台㗎。嗱，呢邊有個生活陽台。生活陽台咧其實係比較大㗎啦，因為佢後面咧隔離呢度坐個位嘅，擺到張台啦。嗱，如果話係用起身咧，呢個生活陽台都非常大，兼且佢前面係冇遮擋嘅。嗱，隔離就係翡翠山嘅益田啊購物廣場嗰邊啦，即係紅箱頂嗰個。我哋入翻嚟睇翻佢廳嘅位置啦。嗱，廳嘅位置咧，佢之前咧係冇擺任何嘢㗎，即係擺咗啲凳啦，辦公用嘅。咁如果話我哋正常屋企住咧，肯定係右手邊，即係凳呢邊啦。擺啲大型嘅沙發喺度啦，即係你碌人位嘅都係冇問題嘅。呢一套咧1000幾尺，的確係非常大。咁成個廳咧嗱，呢度係擺咗張台嘅，咁可以睇得出佢嘅尺寸係比較大㗎。即係如果話住咧，你擺茶几喺中間咧，電視櫃啊、電視啊擺喺呢度，其實空間都非常大啦。啲燈其實都係整好㗎。呢邊係南向，而家拍嘅時間咧係中午啊，太陽都係曬入嚟嘅嗱，睇得到嘅。呢個陽台其實係有2米闊，兼且比較長，所以話都非常大，可以影俾大家睇睇。嗱，陽台係非常大嘅，兼且佢南向咧係完全冇遮擋㗎，就係睇我哋之前拍嘅啲花仙樹啊、陽光時代啊嗰邊啦，景觀係非常好，採光通風都非常好啊。我哋睇下佢房間啦。咁呢邊入嚟咧，呢邊其實係1樓咧係有3個房嘅，不過佢改咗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啦，嗱，洗手盆喺呢邊嘅，裡面就係衛生間嘅狀態啦。通風位由呢邊咧係冇做乾濕分離㗎，如果話自己住咧要加埋乾濕分離啦。又再睇翻另外2個房間，呢個右手邊呢個係主人房嚟嘅，以前係用做辦公室啊，係冇擺床啲嘢嘅。空間咧我睇咗下，你擺1.5米、2米到2米嘅床咧都係夠嘅。由呢邊咧係有個套間㗎，呢個套間咧因為唔係住嘅，用作辦公室，都係冇做乾濕分離嘅。嗱，
即係到時要加埋乾濕分離。呢邊都係南向啊，啲窗簾擋住咗，我冇拉開，所以話你睇到採光可能冇咁好，都係南向嚟嘅，採光係比較好嘅。嗱，太陽都曬入嚟嘅。嗱，一拉開嘅話就採光就非常好啦。你睇翻另外兩個房間，呢度咧對面咧仲有一個房間嘅，呢度咧擺1.5米嘅床就好啦，都係夠用噶啦。之前咧都係擺埋啲辦公室之類噶，嗱啲雜物啊、櫃啊之類嘅。咁呢邊咧佢前面係冇遮擋噶，呢個窗頭可以睇得出去，嗱都係藍天白雲啦，完全冇遮擋。再睇翻第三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咧就改造成一個書房啦，因為佢呢邊咧加咗個樓梯上去，由下面咧就係放咗啲雜物啦。咁呢度上去咧就係我哋第2層嘅空間啦，我哋上去睇睇。嗱，呢度都係做咗啲儲物櫃啦，就係之前係辦公室嘅用途啦，做咗啲儲物櫃，放咗啲雜物喺度嘅。嗱，呢度之前應該係做啲主播之類嘅，啲燈光機啊，雜七雜八嘅都有。嗱，呢度就係一個辦公區，由呢度擺咗張凳，做咗啲儲物啦。由我哋睇下隔離呢個空間，即係呢度咧，到時都可以隔開下嘅，即係睇你點用啦。佢之前咧係用做辦公嘅用途啊嘛，所以話全部都整開咗，就係全部空嘅。衛生間嗱，2樓都係有一個衛生間嘅，不過呢個都係冇做乾濕分離啊，到時都要加埋佢。嗱，2樓呢個空間咧，其實都係非常大㗎。呢度咧，其實你如果話隔3個房都係夠嘅，隔2個房係其實最好嘅。呢度咧，其實之前做咗啲櫃啦，但係啲櫃咧其實都冇點用，嗱，全部都空住喺度，裡面嘅櫃都係全部都係空住喺度嘅。即係如果話係正常嚟用咧，呢度做個房間咧，都其實幾舒服下嘅，有咁大，又有採光。嗱，呢度係做咗個茶几喺度飲茶嘅地方啦。其實呢度咧，2樓隔2個房係最實用嘅，就係呢邊搞個房間啦，然後轉翻過嚟呢個空間搞個房間就非常實用啦，因為空間有咁大啊嘛。咁3樓咧，佢仲有個空間嘅。3樓咧，佢就主要就係我哋嘅樓頂嘅位置啦，即係閣樓嘅位置啦。你上面咧就會整啲自己花花草草啊，或者話整燒烤都冇問題嘅。居住空間都喺呢度嘅。我哋3樓拍俾大家睇睇啦。我哋而家喺樓頂嘅位置啦，即係3層嘅位置啦。呢度全部都係封咗玻璃嘅，做窗台嘅。咁呢個空間咧，3樓咧，佢呢個空間咧其實係冇擺嘢㗎。即係如果話後面咧擺啲嘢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出嚟咧就係我哋而家嘅平台嘅位置啦。呢度望落去咧就係翡翠山嘅位置。嗱，紅色頂嘅即係我哋樓下隔離就係翡翠山啦，即係佢嘅酒店啦。我哋睇下個平台啦。嗱，呢個平台咧其實比較實用嘅，又係重新做咗防水啦，又貼咗瓷磚，即係有咁大啊！實用空間嚟講話，你90平左右係肯定有嘅。呢度仲有個空間嘅，擺咗2張台，即係平時咧，如果話喺樓頂呢邊咧搞啲自己嘅活動啊，或者話種下花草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因為我睇咗對面嗰2棟咧，都係有頂樓複式嘅。由對面嗰2棟咧係種咗啲花草啊，種咗啲自己嘅嘢啦。咁後面咧紅色嘅就係天河單堤嗰邊啦。咁呢邊嘅景其實係比較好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前面嘅景啦。而家係中午啦，太陽比較曬。嗱，前面嘅話就直接係藍天白雲啦，下面其實係冇高層擋住噶啦，就係直接睇前面我哋之前拍嗰啲咩花仙樹啊、陽光時代啊，都喺對面啦。咁呢邊右手邊上去咧就係萬達廣場嗰邊啦，就係呢度啱好擋住睇唔到，匯豐城就睇得到啦。成個陽台嘅空間，即係而家嘅睇到嘅，即係90平左右咧係用得上嘅，就可以話種啲花草草啊，整下燒烤啊，我覺得完全係冇問題嘅，舒適度係 OK 㗎。嗱，咁睇嘅成個陽台係比較大㗎啦。即係如果話有興趣咧，呢種頂樓複式咧，可以做個對比考慮下嘅。呢個完全係自己用㗎，因為隔離咧呢度呢一層咧係2梯3戶嘅，隔離咧係冇嘅，係幅牆嚟㗎，即係過唔到嚟呢邊㗎。
所以話完全係獨立使用嘅。我哋而家喺樓下嘅空間啦，呢度咧其實係佢嘅室內活動中心嚟嘅。嗱，好似後面咁啦，係乒乓球台喺度嘅，即係平時咧呢個空間咧佢可以打羽毛球啦、乒乓球啦，同埋打牌啦，做埋其啲私人活動啊、室內活動啊，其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出嚟咧呢邊就係佢嘅園林啦。其實咧呢個園林咧係比較新嘅，即係如果話中意啲新嘅小區，唔係太舊啊，嗰啲咩外牆都甩粉啊嗰啲啊，咁呢個小區係比較啱噶啦。即係整體嚟講係比較新，隔離咧又係翡翠山嘅酒店嗰邊比較近啦，即係商業都比較方便嘅。咁成個小區咧，籃球場啊、呢啲啊、涼亭啊，都係基本嘅設施啦，都係有㗎。咁我哋講翻呢套房啦。咁呢一套咧，其實係計第一層嘅面積啦，即係118平啦，即係1270尺咁啦。咁第二層咧係唔計面積㗎，第二層咧係送嘅，即係我哋自己按第一層嘅價錢嚟賣嘅咧。第三層咧，佢係改造咗嘅，但係咧嗰個咧得自己使用嘅，所以話你可以理解為其實係3層嘅，但係我哋只計第一層嘅面積。咁而家個業主嘅擺價咧係120萬左右咧都可以接受。咁具體咧就雙方傾啦。當然啦，我哋居間人咧都會幫個客戶傾，但係具體嘅價錢咧就要睇個業主嘅價啦。因為呢個業主咧之前係擺136萬嘅喺系統裏面，而家都查得到㗎。因為佢嘅降價過程咧，我哋係睇得到嘅。咁而家咧120萬左右，如果話再平啲啲咧，其實都係 OK 噶啦。主要睇下你即係對呢種複式感唔感興趣，因為呢種咧就比嗰種咩平台啊、2樓大平台嗰啲啊，或者話1樓大花園嗰啲啊，我覺得係更加實用嘅，因為完全係私人嘅空間。呢種咧即係呢種啊安全性啊同埋私密性咧，其實都係比較好噶啦，就非常實用啦。兼且人哋嘅空間係非常大啦，就好似之前人哋租出去啦，租咗辦公室嘅，人哋租1層啊，3層嘅空間係可以使用嘅，就係相對嚟講係比較抵嘅。即係如果話係中意複式嘅，可以認真對比下呢一套啦。而家嘅擺價咧係120萬左右啊，有得傾嘅呢個價錢，因為而家嘅業主咧，的確係諗住將佢賣開噶啦。如果話有興趣，記得留言阿紅啊，或者話覺得阿紅拍得 OK 嘅，記得點翻個訂閱啦。如果話想睇邊個樓盤咧嘅有冇啲筍盤啊比較抵嘅，都可以私聊阿紅嘅。我哋今期拍到呢度啦。